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阿麥斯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今日咧我哋就要介紹一個比較有爭議性嘅產品啦。佢個名咧就叫做 Avenue Trucks 嘅。即係以我淺薄嘅知識都知道啦。呢個 Avenue Trucks 咧喺呢個滑板界咧都幾爭議性嘅。有啲人就真係覺得佢有用啦，有啲人就覺得呢個只係一個大話嚟嘅啫。我哋咧今日就嚟睇一睇呢個 Avenue Trucks 啊。Avenue Trucks 同其他 Trucks 有咩分別咧？其實你睇佢嗰個模樣咧就好簡單，就會見到啦。佢係有一個suspension system 係一個彈弓咁樣嘅。佢呢個革命性嘅設計咧，即係佢報稱咧就自己有幾個唔同嘅好處嘅。首先即係我哋逐個睇啦。第一個啦就係你塊板咧會踩得快咗，因為咧佢就會幫你吸震。呢樣嘢咧我自己試過啦。其實佢呢個係一個好合理嘅claim 嚟嘅。因為即係如果我哋即係踩街嗰啲都知啦。你嗰個路面係咁蹬嘅話咧，基本上咧你嗰個動能咧係流失得好快，即係無論你個 truck 幾靚都好啦，你都係會流失一啲動能嘅。但係如果你有一個 suspension system， 即係幫你減震，而佢吸收咗嗰啲動能，係會回歸翻俾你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嗰個動能流失咧係慢咗嘅，即係可以保持多啲動能，等你塊板咧就去得順啲，去得快啲嘅。呢個都可以係都係一個合理嘅 claim 嚟嘅。另一個啦absorb impact，呢個一定㗎啦。你見佢咧，佢呢個咧彈弓咧係有彈性嘅。如果你喺即係高啲嘅地方跳落嚟咧，佢係會幫你食緊啲力嘅。等你個膝頭冇咁傷啦。呢個咧亦都係啱嘅。佢會 reduce speed wobble。中文有啲人就譯做死亡震動，係咪啊？其實我唔係好知個中文應該點譯嘅，因為呢個好難翻譯嘅。就係你嗰個滑板同路面嗰個震動咧，大家有個 synchronization 啦，就係你嗰塊板就成塊板會喺度震。Avenue Truck 可唔可以 reduce speed wobble 咧？理論上佢係可以嘅，因為佢係會吸震。但係 reduce 到幾多咧？我自己未試過，因為我冇攞佢嚟玩落山啦，亦都冇去到呢個造成 speed wobble 嘅速度啊，因為我呢咁渣嘅人踩咁快咧就死緊嘅。所以都冇試過。呢個咧我就留翻第時先測試嘅。最大嘅爭議性咧就係佢可以 pop 得高啲 more pop 啦。佢嗰個 claim 係外國嘅板友咧就對呢個題目咧就有好多爭議啦。好，個爭議嘅內容係乜嘢咧？好簡單嘅啫。Avenue Trucks 咧就話，即係佢呢隻 truck 咧，當你pop 板嗰陣時候，塊板壓落去啦。你壓落去嗰個力咧，就會俾呢個彈弓吸收。佢就會將嗰個力回歸翻俾你，就幫你彈起塊板嘅。呢樣嘢咧，就即係喺外國嘅板友之間咧，就引起咗即係好大嘅爭議啦。即係啲人就搬晒各式各樣嘅數據啊、理據啊、所有 physics 上嘅嘢咧，就出嚟爭拗嘅。我唔會喺度講得咁深入。但係咧，其實我都想知呢個claim 咧啱唔啱嘅，即係佢係咪比起其他trucks 咧就多啲 pop 咧？所以咧我自己就安排咗一個小實驗。即係以下咧就係呢個實驗嘅過程啦。好，個實驗嘅 detail 就係咁嘅。即係首先我會揾一塊板啦，即係我哋平時嗰啲花式板啦。我就會一邊裝呢個 Avenue Truck， 一邊咧就裝呢個普通嘅 truck 嘅。即係我講嗰個，即係我所指嗰個普通 truck 咧，其實都唔係好普通嘅。已經係Independence Stage 11嘅 Titanium Forge 嚟㗎。size 係一樣啦，全部都即係兩個都係144啦。兩個 truck 都係用同樣嘅轆嘅。即係咪我咁樣裝咗嚟到去
測試就可以咧，咁梗係唔得啦。咁其實咧Avenue Trucks 咧係比起其他嘅 trucks 係會重身啲嘅，佢用多咗鋼啊彈弓鋼喺上邊嘅。咁所以啦佢個重量咧就400幾 gram 嘅。咁我即係另外嗰個Independent 嗰個 truck 咧，咁我係需要額外加咗9粒 bearing 上去咧，先可以 even 到嘅。咁同埋另一樣嘢啊，就係佢嗰個 axle 嗰個高度咧就比較高嘅，咁我就要用呢個riser 啦嚟到去墊翻高另一個咧，就令到塊板平衡翻水平翻咧，我先做測試嘅。好啦，塊板嘅 set up 完成之後咧，咁即係你點樣去計嗰個pop 嗰個程度咧？我嘅計法就好簡單嘅啫，就係我咧會做一個 rocket ollie， 即係話 pop 板塊板彈高，但係咧我唔掃板，即係唔掃平佢。咁所有嘅動能咧就用晒喺呢個離地嗰個提升高度嗰個方面嘅。咁然之後啦，就要計佢嗰個離地嗰個高度咧。然之後睇下邊一個 truck 離地高啲，我冇嗰啲好精密嗰啲咩雷射尺之類嗰啲啦，咁所以咧我嘅計算方法咧就比較古怪少少嘅，即係首先啦，我會就鎖咗轆先啦，即係用嗰啲skate trainer 啦，就控制住個轆，即係等佢唔好爭塊板咧，就盡量唔好周圍跳，就等佢盡量原地咁樣上嘅。即係睇翻圖啦，我咧就將塊板咧就佢嗰個 starting point 咧就固定喺一個位嘅。另外咧我嗰部GoPro 嗰部 GoPro 相機咧就亦都固定翻喺佢嗰個固定翻喺一個位置，即係就放喺貼近地下嘅地方啦。咁每一次 pop 板嘅時候咧，我就會計算翻呢個板尾啊，即係離地最接近嗰個地方，板尾提升到幾多嘅？最開始有 pop 咧，係因為你個板尾接觸到個地下，咁你個板尾升高幾多？咁我就係計算呢一個升高嗰個程度啦。咁當然啦，我就唔係用尺嚟落嘅，咁我咧就係會因為個 observation point 係唔變噶嘛。咁咧我自己係會做翻一個固定嘅 measurement 啦，即係每一次咧。就自己做翻啲刻度嚟到量度佢咧，就用一個 unit 嚟計嘅。咁所以啦，佢升高嘅程度咧就唔係 in 呢個我哋用開嗰啲 cm 啊、mm 啊、寸啊咁樣，而係即係我自己做嘅刻度啊。因為咧每次咧都係兩個 truck 自己比較，我用翻同一個 measurement 咧，咁所以咧係可以比較到兩個 truck 喺呢個percentage 上面嘅分別嘅。咁好啦，咁其實咧試咧都唔係話普普通通咁Avenue Truck 跳10次，普通 truck 跳10次，咁其實咧就唔可以咁樣比較嘅，因為咧世界上一樣嘢咧會叫做 practice effect 嘅，咁所以咧我係要用翻alternate 嘅方法，即係一次係 independent， 一次係 Avenue， 一次 independent， 一次 Avenue 咁樣嚟做咧，嚟到 even out 翻嗰個 practice effect 嘅。咁同埋啦，即係如果做過實驗嘅都知道，其實所有嘅結果咧都係可以 replicate 嘅。咁所以啦，我唔係淨係做一次嘅，我係即係收集數據咧，我係做咗5次嘅。咁裡面咧，起碼包括咗即係每一個 truck 跳10下，兩個 truck 即係跳20下，即係咧做呢個實驗咧，我係跳咗100次 ollie 以上嘅。講完呢個實驗方法之後啦，咁就可以話俾大家知個實驗結果啦。我 show 一 show 個圖俾大家睇先。好，實驗結果就係 inconclusive， 因為咧我咧就盡量即係將實驗嘅就放喺一個即係我哋所講 control 嘅 environment 嗰度啦。咁雖然啦嗰塊板我可以 control， 但係另外有樣嘢咧我 control 唔到啦。我發現就係
我跳 ollie 嘅能力因為咧即係我睇翻 data，我自己都知㗎啦。我嗰啲 ollie 咧有時咧係會炒粉嘅。嗰個 range 咧其實就好闊嘅，由即係最少嘅由2個 unit， 最多咧我可以跳到20個 unit 嘅。咁同埋我自己都即係睇片都見到啦，即係我嗰啲 ollie 咧就唔係垂直嘅，咁有時會褪前咧，咁好多時就會褪後嘅。咁冇辦法啦，因為咧 human factor 咧就係一個即係其中一個我哋做實驗咧，即係最難控制嘅因素啊，即係甚至係 human error 啊，基本上咧係無可避免嘅。咁但係咧，由於我唔係一個即係好叻 skateboarding 嘅人啦，即係跳 ollie 我絕對唔係一個 expert 啦。咁所以咧，我係跳唔出一個 consistent 嘅 ollie 嘅。咁所以啦，即係雖然我嘅前段已經做好晒各樣嘅 control，但係我後段 execution 嗰度咧，咁真係冇辦法啦。即係我相信，就算揾啲好叻嘅，即係揾啲好出名嗰啲 skater 嚟跳咧，我諗冇一個人係可以真係跳到每個 ollie 都一模一樣咯。咁就係即係除非你用嗰啲而家新嗰啲咩用嗰啲機械人咧，識踩滑板嗰啲人啊，你攞嗰啲機械人嚟到跳 ollie 咧，咁我就可以每次個 ollie 都一樣啦。即係我就暫時都冇辦法證實到咧，呢個 Avenue Truck 咧係咪真係可以比其他板，即係比其他 trucks 咧就有即係製造到更多 pop 啦。Avenue Trucks 有咩 drawbacks 咧？佢個重量咧就係第一個大嘅 drawbacks 啦。我諗對於女仔或者細路呢個就會重要啲啦。對於我哋呢啲大男人咧就唔係話太大影響嘅。咁另一樣嘢咧就係你見佢個 base plate 咧係咁樣樣嘅。咁咧你就只可以裝呢個 top mount 嘅滑板嘅啫。你drop full 嗰啲咧就唔得㗎啦。咁所以咧呢個就會係一個drawback 啦。第三就係佢個 axle 會比較高身少少啦。有啲踩慣低 axle 嗰啲咧，我諗都唔容易習慣㗎啦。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喺真係好高嗰啲地方跳落嚟咧，咁當然唔係我啦。咁有啲板友咧就投訴咧，其實佢食完嗰個力之後咧，佢回饋翻俾你咧，佢係會將你成個人彈起嘅。有啲即係玩 tricks 勁嗰啲板友咧，就話唔中意佢嗰個反震太勁啊。所以咧就放棄佢嘅。我呢啲即係我呢啲未去到咁高層次嘅人啦，就即係未試過呢啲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暫時呢個都唔影響到我嘅。自己咧係買咗即係 so far 咧係買咗3對嘅。係啦，同埋如果你有睇我之前嘅Perfect Aileron for Hong Kong 咧，其實咧呢個 Aileron 咧我都係幫佢裝咗個 Avenue Truck 嘅。即係咁點解我會買3對咁多咧？即係有錢冇定使，即係嗰啲錢亂揈咧，咁梗係唔係咧？我梗係覺得 Avenue Truck 有用，我先至會買啦。即係最初我買 Avenue Truck 咧，就並唔係為咗攞嚟跳 ollie 多啲 pop 嘅，其實咧係為咗放呢個我嗰塊電動板啊。因為咧嗰陣時咧，我用即係都用電動滑板嚟到去翻放工噶嘛。咁咧佢呢塊Atton Bring S 啦，佢原裝嗰塊板咧就超硬嘅。8層嘅 Maple 啊，完全係冇彈性嘅。路面上你嗰啲邊坡咧，基本上咧我隻腳食晒嘅。咁就踩完之後係會我腳眼係會痛㗎。諗下再咁落去都唔係好掂喎。咁所以見到有 Avenue Truck 呢樣嘢，嗱買嚟試下。試完我換咗個頭出做 Avenue Truck 啦。真係吸震吸得好好喎。咁佢呢個懸掛系統咧，就真係可以幫我 absorb 呢個 shocks 喎。起碼我隻腳唔會痛先啦，踩完之後咁所以啦，呢個即係之後咧，即係我就認識咗呢個 Avenue Trucks 啦。
咁之後啦，我踩街啦，咁啊你知香港啲街都係蹬到傻噶啦，咁你有即係根據我之前嗰個經驗啦，咁你有呢個 suspension system 咧，其實踩落去咧就亦嗰個震盪啊，或者嗰個震盪啊、顛簸啊，其實係少咗好多嘅，踩落咧係舒服好多嘅。咁啊，因為我踩開都嗰啲長板啊。3點幾 kg 啊，其實咧重少少對於我嚟講咧都冇乜關係嘅。咁啊，因為我踩街就唔玩 trick 噶嘛，咁塊板咧都唔需要點特別話 pop 啊提嘅，咁所以咧佢專注喺呢個shop 入 shopping 嗰方面咧，其實係做得幾好嘅。咁啊，另外一樣嘢，咁其實咧我都有用 Avenue Trucks 咧去練呢個 ollie 嘅。咁啊，點解咧？咁其實就係因為落地佢幫我吸震，咁啊對於我哋呢啲老人家個膝頭咧，其實就真係冇咁傷嘅。咁啊即係你冇咁容易話會落地落得唔好啊，膝頭痛咁啦。咁啊，so far咧喺個控制嗰方面咧，我就唔覺得佢有咩問題啦。咁啊，雖然即係網友都搬咗好多數據出嚟話佢嗰個控制點樣，但係 so far 咧我就感覺唔到話有好大嘅差別。好啦，咁啊今次關於 Avenue Trucks 嘅資訊咧就差唔多啦。咁啊即係我就證實唔到佢係咪即係可以做多啲 pop 啦。咁啊，但係咧 so far 咧，佢對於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即係尤其是呢啲硬刮刮嗰啲板啦，如果你用翻普通 truck 去踩嘅話咧，其實對你嘅腳係幾傷嘅。咁所以咧呢啲彈性嘅 truck 咧，對於呢啲超硬板咧係一個幾好嘅配搭嚟嘅。同埋我呢啲老人家啦，咁啊個膝頭咧都比較容易攰嘅，咁所以咧有個 suspension system 都係會比較好嘅。咁啊而家暫時 Avenue Trucks 咧有兩個 generation 嘅，佢係有 generation 1啦同埋 generation 2嘅。Gen 2咧就報稱咧就輕咗10% 嘅，即係除咗 TKP 嘅 truck 之外咧，佢亦都出咗呢個 RKP 嘅 truck 嘅。咁啊，但係我就未入手啊，咁啊，所以就冇呢個 review 俾大家住啊。咁啊比較可惜嘅係咧，佢暫時個 size 咧就唔係好齊嘅。咁啊144同149啦，即係我本來咧就想買翻即係 Gen 1同 Gen 2，咁等佢嚟比較下兩個 generation 嘅分別嘅。咁啊，但係咧佢暫時就 not available 啊，即係149就好似唔知得 Gen 1啊，跟住144嘅就係得 Gen 2咁樣。呢個選擇咧就暫時比較少嘅，咁啊所以咧就做唔到即係 intergeneration 嘅比較啦。好啦，咁啊今次 Avenue Trucks 嘅review 或者介紹咧就差唔多啦。如果我有辦法真係改良我嗰個即係 pop 嘅實驗咧，咁我一定咧會繼續做啦，同埋會將個 result 咧講翻俾大家知嘅。我就冇辦法解決到啦，咁啊希望呢個第時呢個科技進步啊，咁啊等我買翻個嗰啲即係滑板嘅機械人咧，去幫我完成呢個實驗啊！即係如果你哋有辦法試到嗰個差別，或者有人做咗嗰個做到嗰個 result 咧，即係記得話俾我知啊！即係等我唔使成日心思思咁樣。好，咁啊今次嘅 review 就係咁多，咁啊多謝各位收睇先，咁啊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